認識咗一個書，我要講一本書，介紹一本書。我要介紹一本書，佢個名叫做《我要學會說不》。即係如果你見到陌生人去引誘你，叫你去一個神奇地方，你就講我唔要去入。跟嗰啲陌生人同你講引誘你，我拉你個朋友，跟住你就唔好信就走，跟住佢如果逼住你咧，拉住你，你就嗌救命。同埋有啲小朋友喺嗰啲大廈嗰啲平台度玩捉迷藏，好危險㗎，因為咧。咁你會唔會同佢一齊玩啊？唔會同佢講咩？因為咧，你會跌咗落去嘅玩下。咁你會同啲小朋友講咩啊？唔好，跟住嗰啲小朋友話去平台玩咧好玩嘅，跟住我就講係啊，危險啦，唔好玩啦。都要同佢哋説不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咧，如果咧你你唔説不，跟住你咧去企喺個平台呢度對影相咧，你唔想喐咧，跟住話跌咗落街啊，好危險㗎。所以咧要同一啲人啦説不。説不。